大家好啊！我而家咧要喺酒店度開始出發，去咗市場先，去完市場再去揾個朋友一齊落去睇妹嘅地方。因為太多客人嘅要求啊，所以我自己親身過嚟去咗果園度睇妹啊。到時我再放啲相、啲片上嚟俾你哋。你哋好，我就啱啱揸咗幾個鐘頭車穿州過省嚟到人哋個公司度，而家喺度等緊開會，開完會就去市場同埋去妹園啦。頭先咧揸完架車過嚟，再要揸上山，就係見到好多呢啲咁嘅妹啦。但係地下都有好多嘅喎，你哋睇下，其實已經可以採收噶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佢哋話想要再大粒啲，所以就要再種多陣。但係種多陣嘅時候就有機會咧就會跌咗落地下，所以佢係大粒嘅就叫做紫寶妹咯。其實成座山頭都係賣緊種緊啲妹嘅，但係佢哋就未採收好多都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如果想訂咧，就可以直接同我哋直接訂貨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到時有貨翻咧，就可以再通知你哋嚟攞。嗱，呢邊咧就種緊嗰啲紫寶妹，但係咧講緊咧隔住一條路，隔離咧就已經係南高梅噶咯喎。但係今年咧啲南高梅因為有冰雹啊，所以會有呢啲點啊。但係佢唔影響佢粒梅嘅浸出嚟嘅味道嘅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嗱，呢啲佢係炒咗皮，呢啲就唔要噶啦，啲果。所以放心，大家唔會有呢啲嘅，全部都係靚果嚟嘅。嗱，呢啲就係古城梅啊，跟住另外會有其他嘅。呢個咧就正式南高梅啦，但係呢個寫住國外字，即係唔得噶啦，因為冇花嘅。咁啊優嘅等級，跟住就會再會有秀、優良。嗱，呢啲就係南高梅，但係南高梅咧都係有少少顏色，但係就唔會話好紅，暫時見到都唔係好紅啊。呢啲就係靚嘅古城梅啊，不過我哋就好少做，因為古城梅就全部都係青色嘅，一啲紅紅地嘅都冇。